最先進嘅設備，你認為有冇得搞？我又唔係做生意嘅人，我點知 Come on，講啲鼓勵性嘅説話。你唔想同我一齊擁有呢個遊樂場咩？唔想。4年之前我哋已經完咗，你明唔明啊？唔明，因為嫌我坐過監，嫌我係監躉，配你唔俾啊？唔係啊，咁唔係乜嘢啊？係因為陳家俊，係我哋兩個之間嘅事，唔係第三者。你終於承認佢係第三者啦咩？你唔好咁野蠻好冇？你點解對我咁絕情？唔通你對我一啲感情都冇咩？呢段感情係大家付出嘅，我一樣覺得痛苦。係明知冇結果，點解拖落去啫？唔係，乜嘢都唔係，係你始終都唔肯原諒我。係我犯過事，但我已經得到我應得嘅懲罰啦。啲嘢翻唔到轉頭㗎。曉彤，我唔可以冇咗你，你俾個機會我重新嚟過啦。點冇可能嘅？唔使應付，我會自己起身。你知我性格，我唔會就咁放棄啊！